就咁嘅嚟。咁所以好多鬼佬見到佢呢啲技術咧，都覺得係真係莫名其妙，係即係覺得佢好犀利。即係呢個industry 入邊，我諗都唔係真係咁多人，尤其現代而家嗰班好多都即係，尤其你因為你要大量做啊，同埋始終呢啲都係一啲需要好長時間先練到翻嚟踢啦。咁佢哋好多都係一定有階定去做 grind。咁所以呢把嘢 freehand 能夠磨到 grind 到兩邊係，即係去到個對稱度咁高咁工整咧，呢個就係你買嘅係人哋一生嘅經驗同埋技術。咁所以呢個就係值錢嘅地方。即係有啲朋友問我，即係有啲朋友可能佢即係對呢啲嘢唔認識或者唔即係點講咧？即係你。